大家好啦，歡迎收睇呢個遊戲試玩同介紹啦，叫做 Tankio 啦，我唔知係咪咁讀啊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咁呢個呢，就係啲叫做類似 Agar.io 同埋嗰條蛇仔嘅遊戲啦。咁大概係用坦克形式嚟玩嘅，咁陣間同大家講點樣玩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就一開始呢，就成班契弟係唔係已經唔係契弟咁簡單。一開始呢，就有幾粒呢咁嘅積木啦。咁你要射死佢嘅，咁隔離嗰個欄係乜嘢呢？各位唔好怪我射準程度好廢啦，因為我始終都係玩咗，即係啱啱 down 完冇幾耐嘅啫，其實咁就係啦。咁我哋事不宜即刻開始啦。咁哇，一開始已經係邊界啦。咁側邊嗰個呢，就係類似加 HP 咁樣嘅，咁就遮住先，因為睇唔到個嘢。咁呢個加血啦，一開始呢個咁攻擊啦、防禦啦，仲有呢一個唔知乜嘢啦，同埋呢個速度嘅。咁我哋好啦。不過我懷疑嗰個綠色嗰個係咪回血呢？我唔知啊。咁就咁下邊嗰個羊啦，同埋嗰個我淨係知道最下邊嗰個叫射程啦。咁呢個呢，就可以移動你嘅方向嚟攻擊啦。咁就射呢一啲嘅積木就可以升呢嘅。咁大家見到上面有經驗槽啦。咁就大家唔好計我技術唔好啦，始終我啱啱玩都算係新手嘅一排嚟嘅。咁就希望有得撐咁耐啦。咁我記得係可以變裝嘅。死啦你！死咗啦！不過唔係我殺嘅。扣咗血添，唔緊要啦。咁我哋呢，齊一提升射程先。咁全部嘢都加下。What the？一開始就嚟啲咁正嘅嘢嘅，唔好咁啩係咪？咁我哋先玩抵禦模式先。哇！先頂一頂呢班友先。扣咗人哋啲血啦。哇！估唔到啱啱玩都已經可以扣到人哋血咯喎，我都幾感動。咁我哋繼續慢慢射一射啦，9呢啦。咁就我覺得我加呢個防禦係比較緊要嘅。我比較中意防禦，我係玩呢啲呢，我最唔中意就係死得好快，所以我就特別注重防禦同血呢樣嘢啦。咁啊好啦，話咁快10呢啦，咁就有4款嘢嚟揀嘅。咁我呢，第一個就係雙炮啦，第二個呢，就係重炮啦，第一個就係前後炮啦，最後嗰個我唔知乜叉炮啦。咁就都係重炮嚟嘅，我估。哇！俾人圍攻大鑊，我走先啦。喂！哇！走啊走啊走！咁就我揀雙炮，因為雙炮我好中意雙炮嘅，因為雙炮呢係一個我個人覺得係攞嚟擋子彈又好有用嘅。咁啊前後炮始終前後雖然都有得攻擊，但係火力唔係好夠啦。咁就加攻先。咁攻擊都係相對重要嘅，再足夠嘅抵禦能力啦。咁就係周圍射一射先啦，可以周圍走嘅，因為呢，遲早會有班坦克群呢會飛過嚟，咁到時呢要走佬嘅，所以定期都要走嚟走去嘅。咁就加呢個移動速度先啦。咁加呢個移動速度都有好處嘅，走位方面都有所提升。咁就係啦，我睇下你可以撐幾耐？呢條友掛機啊！哇！同佢對壘下先。喂，嗱你睇我唔到㗎。嗱你睇我唔到。嗱你開始俾人扣血啦。嗱你 GG 啦。嗱你準備受死啦。嗱我等我呢個月亮制裁你啦。嗱你好死啦嚇！死啦 Yo！嗱咁啊殺咗人啦，大幅升呢添。先加血啦，加防啦，加攻啦，同埋加呢個唔知乜嘢，因為可能呢個遲早都會有用嘅。咁就咁啊殺咗個人啦！哇，估唔到玩咗唔係好耐都殺到人啦。不過始終我控制方面都唔夠敏捷，加射程先。呢個好似係射程。咁就希望我冇估錯啦。咁就睇個樣都似係㗎啦。咁就最後先加嗰個羊嘅唔知乜嘢。喂，呢啲殘血嘅，等我處決下你先。嗱你死啦！又殺多個人啦！我真係太過。喂，加血先，血都係一件好重要嘅嘢嚟嘅。咁就成條片我哋會玩呢個10分鐘到嘅。咁就8.5K 啦，而家我屋企就係廿呢啦。不過唔知點解呢，佢唔係廿呢又轉裝喎，幾得意喎佢。咁我哋先加攻擊先啦，因為攻擊好重要。咁下一個就加防禦嘅我哋。喂。咁我哋撐一撐住先啦，求其掃下啲嘢先啦，我哋。
咁佢係會回血嘅，自動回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如果睇唔到條血巴，就代表你滿血㗎啦。咁就已開始越玩越純熟啦，我咁都 OK 嘅。咁我哋先加防禦力先。防禦力對我嚟講，哇嗱，見到呢啲咧就應該走佬嘅，因為呢一啲就比較重火力啦。建議你自己升咗呢之後先好同佢哋單對單，因為佢哋太可怕啦。始終咁厚火力嚟講，對你而家得個21呢就冇好不利嘅，咁所以就唔好 high 佢哋啦。我就係因為啱啱玩第一鋪就係因為玩到咁上下 level 啦，跟住諗住自己好勁啦，跟住就走去 high 佢哋啦，結果就死 Q 咗。咁就嗱，一見到側邊有嗰啲重炮咧，咁啊側邊求其放啲子彈咧，等佢哋覺得有敵人咧，佢哋自然就會走噶啦。除非佢哋覺得好有信心可以殺到啦。嗱，咁啊無端端肥到一個人啦，咁所以周圍亂肥都有個好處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啊加呢個唔知咩嚟㗎啦，你仲有呢一個，我應該加射程先嘅，咁算啦。咁就計到啲經驗越加越密，有得揀啦。咁咧千祈唔好揀下邊嗰個，下邊嗰個咧冇錯升咧係快啲，不過防禦嚟講咧就唔係好揼到人嘅，所以我中意揀呢個。嗱，揀完呢個之後就加射程咯，我哋25咧又可以，哇扣咁多血嘅，幾時咁暴力嘅各位？唔可以咁暴力嘅喎。咁就終於18K 啦，咁我哋落去打一打人先。喺上邊好似有人喎，過嚟一笨。嗱，呢個50幾 K 嘅人，嗱，盡量唔好惹佢啦，但係要放啲子彈過去擋一擋啦，以免佢哋有你可以加血，血係好重要嘅，即係無端端俾個重炮揼兩嘢咁就拜拜。嗱，見面啦，見面到攻擊力幾高而家。嗱，哇！我見到啲炮都幾可怕，嗱，前後炮我唔使驚啊，而家佢火力根本冇可能足夠，咁就閃一閃先。咁就而家先加呢個防禦力。咁就投咗3條包，哇！我走，嗱，哇！救命啊！我唔想死住啊！我仲後生啊，大佬，你唔好啊！我仲後生，哇！死咗添，可惡啊！咁就，人生輸咗總有10常8九咁算啦，咁我哋輸咗咪輸咗咯，頂多咪重新嚟過啫，橫掂呢個又唔會話輸咗就會俾人捅全家咁樣嘅。咁就輸咗又唔會全家死晒嘅，一定唔會㗎啦，喺度講埋啲咁嘅嘢，咁就。所以其實我咁樣講嘅原因係因為希望大家唔好太過重視呢個勝負，因為其實輸係好正常嘅，打機係咯，無端端講乜人生大道理啫。等陣先，講下呢，我又覺得自己幾危險喎而家。哇，無端端咁嘅，哇木啊！嗱，呢個時候呢，血就有用啦，補一補你條狗命先。之後先慢慢加你嘅3維啦。呢啲唔係嘅3維咁簡單啦，先加防禦先啦，因為防禦對我嚟講已經係超重要嘅嘢啦。而家，哇，講下廢話，我真係差啲冇命喎。咁就，哇，救我！嗱，你呢啲呢就真係該死嘅咁啦。拜拜你，你唔好埋嚟。嗱，你支炮呢就唔好追住我嚟打，唔係我追住你嚟打而家。嗱，我180分你都打唔死我，你係咪應該要反省下呢？咁就嗱200啦，升啦我哋，咁就哇差啲中槍，咁就加攻啦。一開始已經加咗好多血啦，咁睇嚟我哋其他都要有少少加成先至可以。哇下邊有人啦！先加呢個，我懷疑呢個係咪應該係回血嚟嘅呢？似係啦，因為佢加呢個好似我屋企10呢，轉雙槍加移動加速同埋呢個，仲有血。我撳多咗血添，我應該加攻擊嘅，不過算啦，升下呢先加返未遲。咁就慢慢喺度刷經驗先啦，我哋慢慢刷，哇！一齊唔好搶我啲經驗值啊！死啊你哋全部！哇！走啊！嗱，我嚟啦！嗱，Come on James！
Oh my！嗱嗱嗱，睇我嘅重炮！嗱嗱嗱，睇我嘅，其實好似雙槍嚟嘅喎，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就嗱，戰鬥情況十分之亂，要逃出生天呢，就只好離開人群吧。咁就好彩走得甩。Oh my！差啲俾佢玩死。防禦嗱，防禦好重要啊！再講多次啊！好沉啊，講到又加呢個啦，唔知咩嚟嘅。咁就揼佢啊！嗱，死啊你！嗱，死啦！嗱，你仲唔死呢？你快啲死！Get out man！Oh my！唔好啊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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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啊！一係殺到俾我搶咗，正！哇！各位喂，又殺多一個 double kill 啦！咁就呢度係冇講殺嘅，咁佢哋先加攻擊同埋血啦。仲有呢個移動加速，咁多嘢升嘅咩？OK，算啦。咁就廿呢啦，又上返嚟呢個位啦。咁今次唔知可唔可以突破到呢？咁快10000分嘞喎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就即本試下啦。咁我哋先加我哋嘅防禦力先。OK，咁我哋慢慢繼續喺度刷經驗啦。嚟咯！哇！唔好同我爭啲經驗值。嗱，你唔好啊！哇！大家都係雙槍。嗱，大家都係雙槍啫，但係其實你唔使咁樣嘅，係咪？大家都係兄弟嚟。嗱，就咁就死咗啦，係咪衰呢？嗱，我冇搞你㗎，係人哋夾攻你㗎咋。咁就繼續慢慢刷經驗。哇！咁狼死啊！一支炮同我喺度玩，我2支炮呢度。咁就雖然佢都係有2支炮，不過一個黐咗喺背脊，所以睇唔到我嘅。咁就哇！救命！差啲中槍，好似中咗啦已經。哇！好痛！哎呀！哇！救命啊！你唔好埋嚟啊！全部人唔好玩夾攻咁賤先。嗱，乘機喺度偷雞。嗱，呢啲叫漁人得利失敗咗。咁就喂同佢哋對壘。我發覺我削佢條血，哇！3殺啊，唔係4殺啦，差唔多好似4個殺定係唔知幾多個殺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加攻加呢個應該加射程嘅，因為咁樣先可以殺人殺得熟，輕鬆啲。咁就下一個先加射程啦，我哋。咁就口水多過茶，咁啊就係25呢啦。咁就唔知幾時先25呢？差唔多啦。咁就射一射啲大嘅先，呢啲應該多啲經驗。不過唔知點解佢推勁遠嘅喎，呢啲波綠色呢啲可以推勁遠嘅喎，佢哋。死啊你！嗱，拜拜！嗱，冷靜啲。5連殺定唔知4連殺？撳翻呢個先。咁我哋加射程，哇！幾驚險啊！我哋而家先回血比較緊要，或者突破紀錄，我哋唔應該同人搏嘅。哇！各位冷靜啲喎，我只係攞嚟打醬油啫，唔係打醬油，我只係嚟路過，好慘嘅，所以打呢個 game 做路人會無端端死嘅，所以大家見到成班人嘅時候最好走佬啦。咁而家回咗70%血啦，咁就慢慢繼續升呢，加我哋嘅能力啦。不過我睇得出呢，如果要而家生存呢，最緊要係防禦力啊，反而。咁我而家加防禦力先。19K 啦，得未呢？哇！呢條友幾可怕，我覺得我應該要撤退先，因為佢前後有支超勁嘅炮，太可怕啦，實在欺人太甚根本。咁呢度20K 啦，21K 啦已經 OK。一路27呢，先加移速先。如果唔加移速，我覺得我好難走得甩呢啲咁恐怖嘅人嘅手指啦。咁就話咁快22K 啦，上返去原本嗰個位啦。咁提醒大家啦，撞到呢啲精木呢，其實係會扣血㗎。咁所以大家唔好成日係咁撞，不過你可以撞嘅，有時唔覺意揩到都好正常。咁我哋呢度慢慢刷啦，因為好多。咁呢個我再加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可能有用嘅，咁都加啦。咁啊24K 啦，終於可以突破到原本嘅紀錄啦。咁我哋再回多少少血就出發去揼人啦。不過我覺得而家我都想揼喎，好心急啊而家。好啦，我哋落去啦。哇！一開始就係你。
嗱，我唔想咁快死住㗎，其實，但係你應該留翻條狗命俾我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你冷靜啊！頂你！唉，遇到好似第一名係咪？唉，最後都係死咗啦。不過就比以前高分咗嘅，都係好事嚟嘅。得個2萬幾分，渣渣地咁樣啦。咁唔知大家玩到幾勁呢？咁我今日嘅遊戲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咁中意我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加訂閱我啊。咁就拜拜。